細個嗰陣，屋企對我嚟講唔係避風港，而係一個充滿陰影嘅地方。當屋企人情緒失控，就會變成我嘅噩夢。原本用嚟晾衫嘅衣架，變成咗揮落我身上最沉重嘅恐懼。手臂上面一道道紅腫嘅衣架印，係我最驚俾人見到嘅秘密。老師留意到我身上嘅傷痕，佢冇視而不見，而係溫柔咁拖住我隻手同我講：唔好驚，呢啲唔係你嘅錯，我會保護你。嗰一刻係佢將我由深淵拉返出嚟。因為佢，我決定咗要做一個老師。我好明白，對一個好驚嘅小朋友嚟講，大人一個主動嘅關心，一次及早嘅介入就可以改變佢哋嘅一生。我好想成為當年拯救咗我嘅嗰個人。依家我只要見到學生有閃縮嘅眼神，或者唔尋常嘅傷痕，我絕對唔會猶豫，一定會主動了解。保護兒童從來都唔係人哋嘅家事。暴力嘅循環必須喺我哋呢代停止。每一個小朋友都值得喺安全、充滿愛嘅環境下長大。只要我哋每一個人都願意踏出嗰一步，就可以改變一個孩子嘅一生。